兄姊妹早晨。早晨。咁咧就上次個咪唔使調㗎，OK 啊，得 OK。咁咧上次就講呢個伯利恆家庭講咗4次，哇！又講耶穌家庭，好似好多嘅重複，不過又唔係嘅，因為咧當然係有特別嘅意思喺裏面啦。咁咧就我哋要少少嘅又係溫習下，我哋點開頭？有冇開到？上嗰個啫嘛，出個指示燈嘅。咦？唔係你嗰個，OK。好。其實講耶穌家庭係配合而家我哋呢一個嘅時間係一個嘅春天嘅時間，內容係講我哋心意嘅更新。其實更新同換新就有一個好大嘅差異。而家其實換新係好容易嘅，你去睇下路氹就真係叫換新啦。你而家要更新呢個沙梨頭，或者更新呢個右漢，都唔知講咗幾十年啦，係咪啊？更新係好難。春天嘅時候特別讓我哋好喜悅嘅，又係見到啊右邊呢一張，呢啲唔知咩花啦，咁咧就即係佢本來係斬咗，不過我影得唔係幾好。其實佢係斬咗㗎啦，已經係，但係咧竟然係一個斬咗個樹幹，又唔使樹枝喎，樹枝好短㗎咋，直情就喺個樹幹度，哇！可以標出咁靚嘅朵花。呢個係生命嘅力量，或者係喺好乾硬嘅泥土裏面，可以竟然又可以標出一個嘅新苗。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我哋要換新好容易，即係而家真真假假，其實係好混淆，好明顯㗎啦。點解咁多女仔中意用美顏相機呢？一下就可以將自己變得好靚，但係即係好多嘢我哋係真真假假，例如冒牌貨。我發覺而家啲嘢真係呢係好容易嘅抌啊！啲嘢係越嚟越平啊，虛假嘅嘢、模仿嘅嘢，好平好平。所以我已經唔再去珍惜一啲乜嘢叫做真嘅，只有真嘅嘢先係真正嘅珍貴。啱啱睇到文章話咩嗰啲實驗室嘅鑽石，或者唔使講，唔係講嗰啲鑽石，就算好耐啊，已經興咗好耐嘅蘇聯石，原來佢真實，佢光芒係犀利過真嘅鑽石，好虛假。好似好美麗，但係其實唔係真正嘅珍貴。真正嘅珍貴有乜嘢比我哋嘅心靈，比我哋嘅生命更加嘅珍貴？但係就係嗰啲就係咁難嘅更新，所以可以話今日嘅分享可以係最冇內容嘅一次，因為真正嘅更新唔係從聽，我又講幾多，你又聽幾多，你哋已經聽咗好多年啦。點解一路都係問心更新咗幾多呢？真正轉變咗幾多呢？可能老實講，大家都心知肚明，都真係好少。所以唔係在乎聽，係在乎乜嘢呢？咁我哋一陣繼續講下。好啦，繼續講呢個瑪利亞。少少出
重溫啊，瑪利亞佢嘅人生竟然有一個好大嘅，因為天使嘅來臨，俾佢一個好大嘅驚。點樣化驚為喜？佢面對嘅無論係可能係未婚生子，而要係俾人又係處死，或者係佢好簡單，佢一個面前一個好實際嘅婚姻，佢嘅人生可能就咁樣係告消。佢點樣可以化驚為喜？第一，佢憑信心領受，佢認定佢自己兩樣嘢。第一，蒙恩。當天使一嚟嘅時候，都唔係叫佢瑪利亞。天使一嚟嘅時候話蒙恩嘅女子，然之後再下跟住嗰度第一章路加福音第一章繼續話瑪利亞唔好驚啊！你喺神面前已經蒙恩。嗱，當佢一聽到自己蒙恩嘅時候，其實未必真係佢有乜可能點樣可以發生喺我身上，我都未出嫁。咁天使解釋俾佢聽，然之後佢始終其實都係話我信服啦，我係主嘅使女嚇，我信服。佢未能夠真係領受到話，就算當好差嘅事發生喺佢身上，或者佢唔預定嘅事發生身上，佢能夠認定佢嘅蒙恩係去到幾時嘅轉化咧？轉化係到佢去到伊麗莎白嗰陣時候，伊麗莎白一見到佢嗰陣時候咧，又唔係叫佢做瑪利亞喎，佢話乜嘢啊？伊麗莎白佢一嚟話你係有福嘅，你所懷嘅胎係有福嘅，然之後跟住就話我呢個相信嘅女子係有福嘅，3次嘅講你有福有福有福。喺呢個時候，佢無論係聽到天使或者聽到伊麗莎白講嘅時候，佢最後瑪利亞佢可以話：我心尊主為大，我靈以神我嘅救主為樂。佢能夠化驚為樂，化驚為喜，係因為佢聽咗之後，佢真係領受，聽咗之後認定係啊，講緊嘅係我啊，講緊嘅係我啊。唔係一啲嘅道理，我係蒙恩嘅。我無論我見到發生嘅事情係乜嘢嘅時候，我係蒙恩嘅。呢個就係我最近學習嘅功課。無論發生咩事情，我係蒙恩嘅，我係有福嘅。所以佢能夠話萬代要稱我為有福。呢一個係瑪利亞佢嘅一個嘅人生嘅學習。不過呢個只係起點，聖誕節過咗啦，我哋繼續講啦。耶穌降生，我哋好多時候咧，聖誕節過咗，我哋唔講瑪利亞嘅咧。今日要繼續講埋下集。佢耶穌出生8日去聖殿，竟然西面同佢講乜嘢啊？西面話你嘅心要被刺透。西面好開心啊！我終於見到上帝嘅救恩。跟住同瑪利亞講話：你嘅心要被刺透。你試下啊！如果人哋生 BB， 你去探訪嗰陣時候，你話你嘅心要被刺透。我哋唔敢講呢啲嘢，但係瑪利亞覺得好奇怪。你嘅心要被刺透。好啦，帶耶穌翻屋企，一路嘅耶穌都幾好湊嘅應該。係啊，即係應該係乜嘢啊？神和人體佢嘅心都一齊增長啊嘛，係咪啊？智慧心量即係唔使煩，又唔使煩佢高唔高大，又唔使煩佢聰唔聰明。啊，幾好幾好！咦，12歲去聖殿嗰時候，翻到行咗3日，瑪利亞我都唔明點解可以3日，即係我真係唔係好明點解3日之後先發現耶穌喺度，都幾過分。不過真係好驚㗎，唔見咗。你有冇試過？我就試過啦。個仔行到去嗰個噴水池嘅時候，真係唔見咗。我仲同埋個同學仔喎，我話唔見咗自己嘅仔一件事啦，仲見唔見埋你個同學仔仲驚，真係好驚㗎，係咪啊？瑪利亞翻轉頭嘅時候見到耶穌，如果係我哋咧，通常咧就即係一定一方面係好開心，但係第二方面咧即係會鬧嘅。瑪利亞都一樣，佢話點解咁樣你又係
對我哋啊？你點咁樣對你阿媽係咪啊？你阿爸同我傷心嘅嚟揾你。耶穌嘅回答：點解揾我啊？喂，大佬啊！如果我哋去揾到個仔嘅時候，個仔都好開心嘅，應該係嘛？耶穌唔係好開心喎，耶穌仲窒翻佢轉頭添。點解揾我啊？你唔知咩？你唔知乜嘢啊？豈不知我應當以我父嘅事為念，或者譯作豈不知我應當喺我父嘅家。瑪利亞話：我同你爸爸嚟揾你。耶穌話：我咪喺我爸爸屋企咯。喂，大佬，真係即係當住約瑟話我爸爸喺呢度。哇！瑪利亞即係都覺得好彩未差到佢嗰度，但係哇！耶穌你都幾過分喎嚇 ！OK， 翻屋企繼續拿撒勒。拿撒勒去到30歲，30歲第一次，咁佢哋嘅村莊拿撒勒喺個山度，山嘅村莊好細嘅啫，咁所以隔離嘅村莊咧都係互相幫忙，所以迦南又喺山上嘅另一個細嘅村莊。好啦，咁咧就去嗰度咧，因為人哋咧係娶親係，咁咧就當然啦，就係要請筵席啦。我諗以前鄉下都係咁噶啦，係咪？要煮飯請大家食啦。瑪利亞去幫手，所以瑪利亞知道酒唔夠，對耶穌話：喂，佢哋啲酒唔夠啦，佢哋冇酒。耶穌點樣回答？耶穌話：母親嘅呢個係婦人，我與你有什麼相干？你而家嚟教我咯喎，你而家嚟提我咯喎，你而家嚟同我講嘢咯喎。喂，對於瑪利亞嚟講係好正常不過嘅事。耶穌冇周圍走嘅，30年住喺屋企。瑪利亞係嗰個傳統嘅媽媽，一路嘅係從耶穌細個就冇換片啦，我唔知佢哋當時點樣處理啦嚇。但係無論如何，無論係餵奶，無論係煮飯，無論係教佢識字，諸如此類啦，都係一手一腳帶大耶穌。嗱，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有時都好少咁樣諗嘢嘅，因為我哋嘅聖經又冇乜點樣講嘅，即係一講耶穌就係好少啊，好少記載，好少記載話耶穌而家好似你嘅仔咁嘅年紀，你又好知道你個仔而家咁嘅年紀嘅時候有啲咩嘢係啊？但係聖經好似冇記載喎。好似耶穌冇咁樣經歷，唔係喎，耶穌又真係咁樣經歷嗰個時代喎，嗰個時間喎，嗰個特徵喎，嗰個需要喎。所以對於瑪利亞嚟講，其實都係有啲幾難接受。我提一提你啫，好自然啫，因為一路以來我都提點你好多嘢㗎啦。天氣凍啦，着多件衫啦，唔好咁夜瞓啊，早啲去瞓啦。都係一路咁樣講嘅啫，好似你哋咁係咪啊？吟沉沉喺屋企，瑪利亞都一樣㗎。哇！去到呢一刻嘅時候，我哋今日嘅經文仲過分。耶穌真係出嚟傳道啦，好多人圍住耶穌啦。瑪利亞仲聽聞話佢唔食飯添，阿媽有時咧對呢啲嘅仔唔食飯有啲緊張。咁啊，耶穌喺度好忙碌嘅時候，瑪利亞又係同埋佢其他嘅仔走嚟，行唔進去喎。我哋呢度咧就個門應該冇鎖嘅，佢哋都應該冇鎖門嘅，不過好多人行唔進去喎。於是乎有人通傳啦，喂，你阿媽喺出邊喎。咁正常。如果我阿媽而家喺出邊嘅話，我都唔會落去，但係至得係都要示意打個招呼啊，係咪啊？耶穌冇喎，
耶穌唔單止係冇打招呼，佢點啊？佢話：邊個係我阿媽？喂，攞命！邊個係我阿媽？然之後仲指住，好似指住校長。嗱，當時咧啲門徒就唔係淨係男人嘅，有女人嘅，係咪啊？看下我的母親，指住當時嗰啲嘅門徒，呢個係我阿媽，指住嗰啲嘅男嘅門徒，呢個係我嘅兄弟。對於瑪利亞嚟講，如果你係瑪利亞，你會唔會掉頭走啦？超級冇癮喎，大佬，係咪啊？冇話一齊嚟，我哋嘅一齊聚會，冇喎，直情係冇招呼瑪利亞喎。所以瑪利亞真係其實係非常嘅適應。雖然佢懷胎嗰時候，天使係咁同佢講：呢個係至高神嘅兒子，聽就係咁樣聽啦。正如你都係聽就聽咗好多啦，但係唔係不停咁聽噶嘛？聽完曾經有嘅感動，或者曾經有嘅領受，甚至曾經有嘅好有信心嘅一個嘅宣稱，經過30年，每一日咁樣嘅生活同耶穌咁樣實實在在又食飯又唔知有冇拗撬啦嚇，總之應該有嘅。咁總之就係實實在在嘅生活，佢其實我懷疑瑪利亞都模糊咗佢嘅視線。佢只係感受到嘅就係耶穌變咗。耶穌本來細細個好乖㗎，而家唔聽我話，而家唔理我啦。佢可能有一個好大嘅失落或者拒絕感。佢唔知諗緊乜嘢，呢啲係純猜測嘅。係啊，至少可能都同你一樣，時不時都有個咁嘅感受，就話我諗嘅嘢。邊個理會？你哋成日喺度顧住講耶穌啊，咁瑪利亞咧？瑪利亞佢邊個理會啊？去到最後啦，十字架之下，瑪利亞覺得佢真係不可思議，不可思議嚇！點解件事會咁樣嘅結束㗎？點解瑪利亞可以見到自己嘅兒子喺呢一個十字架上面，好震驚！我唔知大家睇戲咧，見到嗰啲好殘忍嗰啲畫面嗰時候，你係點㗎？我真係唔睇㗎喎，即係你係哇！即係咁，我個屋企人啊，或者我身邊嘅人就會話假嘅，即係我通常就話死完未啊？即係走咗未啊？即係嗰種咧。咁跟住，譬如我媽，我仔就話：阿媽假嘅，係啊，我真係知係假嘅。但係假嘅你都唔想睇嘅，係咪啊？所以瑪利亞當時門徒已經走晒啦，門徒唔單止係唔想睇啊，係好驚啊，所以門徒走晒啦。瑪利亞喺嗰度，其實你估瑪利亞有睇或冇睇咧？我估，不如大家投下票，你覺得有睇嘅唔該舉手。冇睇，我估冇睇，即係喂點睇啊？即係可能即係唔暈咗已經偷笑，即係好似睇嗰啲好似係弟兄舉手，好似一個姊妹啫，鐵石心腸啲啊！
瑪利亞唔知有冇睇啦，唔使我估啦。但係耶穌叫佢睇，耶穌竟然叫佢睇，耶穌叫佢睇，叫佢睇乜嘢？耶穌叫佢睇咩？看你的兒子，向上睇啊，向旁邊睇啊。看你的兒子，向邊度睇啊？佢個仔喺邊度啊？又對那門徒説：看你的母親。咁即係向邊度睇啊？唔係向上睇喎，係向旁邊睇喎。旁邊只有一個門徒就係約翰，因為約翰咧係比較識得多權貴，所以佢有後台，佢冇咁驚，所以咧佢咧就夠膽，即係就算有咩事，我諗都有人保佢，所以佢夠膽。其他嗰啲冇乜地位嗰啲走晒啦。耶穌竟然叫瑪利亞睇你嘅兒子，又對門徒説：睇你嘅母親。瑪利亞一直以嚟好似覺得一路被拒絕，覺得一路佢嘅角色越嚟越模糊啦。耶穌好似越嚟越唔理佢啦。耶穌越嚟越好似耶穌係啦，佢係上帝嘅國度啊，佢係神嘅兒子啊，係啦。瑪利亞所付出嘅得唔到佢基本嘅又係認同，甚至耶穌話邊個係啊？呢個係我媽，直情唔認佢咁樣。但係喺呢一刻，耶穌叫瑪利亞睇嘅係你嘅兒子，你嘅兒子喺呢度，你嘅兒子喺呢度係咩意思呢？從此嗰個門徒就接佢到自己嘅屋企裏面。咁奇怪嘅，瑪利亞無依無靠咩？耶穌死咗啫，瑪利亞冇生其他仔啊？有，咁最正常，而且耶穌都冇乜點樣照顧瑪利亞啦，係咪先？耶穌都出咗去傳道啦，咁瑪利亞耶穌而家死咗啦，咁咪正常咪應該返屋企咯，完結咯。點解嗰個門徒接咗瑪利亞，即係約翰接咗瑪利亞返屋企啦？邊個答？揾一個人答。要執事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點解咧？我點解要嗱？純猜測嘅。瑪利亞唔係應該返屋企咩？點解係去咗約翰屋企，唔係去咗佢自己個仔，即係唔係去返佢自己屋企啦，拿撒勒屋企咧？叫佢唔好記以前啲嘢。叫佢唔好記以前啲嘢。繼續啦，繼續，好啦。今日呢段經文係講由聖誕節到復活節嘅故事。所以咧就喺呢個時間講㗎啦，啱㗎啦。究竟發生咗咩事咧？發生咗復活，係咪啊？發生咗復活，發生咗升天，發生咗乜嘢？發生咗復活之後同升天中間幾多日啊？40日。耶穌不停嘅嚟同佢哋證明。不一樣啦，唔係
你哋所諗嘅，成件事唔係你哋所諗嘅。你終於好似見到個謎底，好似耶穌嗰個最後嘅失敗，或者瑪利亞覺得點解會咁㗎？點解耶穌竟然要咁樣死，而且死得咁慘啊？終於明白晒啦！終於明白晒嘅時候，耶穌喺升天之前，同佢哋其實都係正常嘅。耶穌又應該冇講話嗱，第一日，這是第一天，這是第二天，到第40天啦，我今日就走啦，又冇咁嘅，淨係同佢哋講嗰陣時候，耶穌喺橄欖山同佢哋講下，就被接升天啦。之前講乜嘢啊？被接升天嘅時候，《使徒行傳》第1章嗰度講乜嘢？你哋要咩？要先等候，係咪啊？要先等候，要先等候聖靈降臨。聖靈降臨等候，你哋要聖靈等候。所以當時耶穌被接升天之後，佢哋就係去到一個等候嘅10天。等候嘅10天，當下就耶穌升天嗰日，門徒從那裏回耶路撒冷去，一齊讀落好嘛？預備起，進了城，就上了所住的一間房房。在那裏有彼得、約翰、雅各、安德烈、腓力、多馬、他多羅買、馬太、亞流腓的兒子雅各、米利暗的西門和雅各的兒子猶大。這些人同着幾個婦人和耶穌的母親瑪利亞，並耶穌的弟兄，都同心合意的行前禱告。當瑪利亞去咗約翰屋企之後，我相信其實唔知之前之後，但係肯定就係嗰次係好肯定。耶穌話：咁從此約翰就接咗瑪利亞。所以當耶穌十字架之後，瑪利亞產生一個好大嘅轉變，佢進入咗呢個新嘅群體。喺呢一個等候嘅群體，進咗樓房，嗰個樓未必好大，肯定應該冇你呢度咁大啦嚇。咁我有去參觀過嘅，聞説係嗰度，咁都唔知係咪真係假啦嚇，所稱之為馬可樓，但係唔知啦。總之就唔會好大嘅，所以個群體唔係好大嚇。呢個群體有11個門徒，好清晰，但係亦都好清楚嘅記住瑪利亞同埋耶穌嘅弟兄，佢其他嘅仔，竟然瑪利亞嘅家庭，耶穌家庭1同埋2，就喺呢度產生咗。耶穌嘅家庭，瑪利亞有瑪利亞本來嘅耶穌家庭，但係當耶穌喺十字架死埋葬復活之後，產生咗另一個耶穌家庭2，瑪利亞係投入咗呢個耶穌家庭2。耶穌話：遵行我天父旨意嘅，就係我嘅母親，就係我嘅弟兄啦。耶穌家庭2，今日亦都喺呢度。瑪利亞佢從一個失落當中，佢再一次嘅揾到自己嘅位置。對於在座各位，我相信你都揾到你喺教會嘅位置。呢個應該係你哋嘅特點啦。你哋已經喺呢度好耐，呢度唔單止係你屬靈嘅家。其實呢度同你自己自身嘅肉身嘅家都產生咗一個非常緊密嘅聯繫。我相信，我懷疑你哋之間嘅交往已經超越咗
星期日㗎啦，係嘛？我估計係咪啊？因為你哋太耐一齊成長，你哋嘅仔女或者你哋總之或者唔單止啦，你哋有冇照顧人哋嘅父母㗎？有冇關心照顧㗎？冇㗎。哦，冇㗎。哦，原來只有仔女互相喺度玩嘅啫，係咪啊？咁啊，即係可能真係需要冇同我講你冇照顧你父母啊。咁啦，總之你嘅家人多多少少都係，我相信你哋教會應該比較融合嘅，係咪啊？應該比較融合嘅，互相嘅照顧，係啦。呢個我哋話教會係耶穌嘅家庭，我哋呢度好似順口講，我哋係姊妹，我哋係弟兄，但係對於你嚟講，可能比較更加容易嘅去體驗呢一個係我一個真實嘅群體。呢一個對於瑪利亞嚟講，佢揾到佢自己位置，對於佢嚟講，可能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啊！因為佢每一日同耶穌生活，然之後佢好似即係佢真係覺得自己係耶穌嘅阿媽。然之後佢真係實實在在知道，哦，唔係啊，原來耶穌先係呢個家庭嘅元首。我原來係同弟兄姊妹都係一同嘅，你又係咧，係作為一個嘅耶穌作為元首嘅一個家庭。所以瑪利亞嘅更新，佢更加廣，佢由佢自己嘅屋企轉到神嘅屋企。點解可以有咁嘅更新？佢點解可以投入？佢點解可以放低自己嘅屋企去投入？我相信對於瑪利亞嚟講，佢喺呢一個十字架上，佢睇到啲嘢。應該呢一個嘅轉變唔係只不過因為佢無依無靠，約翰就接咗佢返屋企，於是乎佢就跟咗約翰。唔係。究竟瑪利亞喺十字架下面，佢睇到乜嘢呢？我覺得佢真真正正嘅去睇到你是彌賽亞，你就係永生神嘅兒子。嗱，對於我哋嚟講，可能唔係咁難，因為我哋自認識耶穌，我哋就由嗰個進路入口嘅。我哋自認識耶穌，我哋就係認識耶穌係救主。我哋自認識耶穌就係話係神差嚟嘅獨生子。但係對於瑪利亞嚟講唔係啊，所以瑪利亞佢睇見嘅嘢未必係我哋係最需要睇見嘅嘢。所以我話今日嘅講道係可以話係最冇內容嘅一個，因為你未必需要，你呢個更新未必需要係要睇到你是彌賽亞。瑪利亞所認識嘅係因為佢嗰個需要，因為佢嗰個環境，佢有一啲嘅嘢蒙蔽咗，或者佢一啲嘅盲點，佢要認識到原來耶穌唔係佢嘅仔嚟嘅，原來耶穌佢係耶穌嘅兄弟姊妹，佢需要有咁嘅扭轉。對於你嚟講未必一定，你需要嘅係乜嘢啦？你需要嘅更新係由邊度開始入口呢？究竟喺十字架下面，你最需要睇到嘅係乜嘢呢？呢一個必須係你自己要睇到嘅。其實我相信你係知嘅，其實你係知嘅。不過好多時候係我哋聽咗之後，我哋自己唔肯領受，或者我哋唔肯認定。係啊，我係蒙恩嘅，我係有福嘅，我唔肯認定，或者我唔肯認定話係啊，上帝係喺度帶領嘅，或者乜嘢。總之每個人有唔同嘅學習，
瑪利亞嘅學習，佢係睇到更加廣，由我嘅屋企到神嘅屋企，或者係更加遠。原來呢個世界一路嘅行落去嗰陣時候，原來係向上嘅。我嘅人生原來係向上嘅，我唔係一路嘅衰殘嘅，我原來我係一路要返天家嘅，或者係話更長存嘅。原來呢個世界嘅變遷，我而家所有嘅一切嘅投資，都其實唔係好穩陣嘅啫。更長存嘅係草必枯乾，花必凋謝，唯有我哋神嘅話永遠立定。主耶和華好似大能者降臨，佢嘅膀臂必為佢掌權，佢嘅賞賜喺佢嗰度，佢嘅報應喺佢嗰度。我最長存嘅一切嘅賞賜，我一切嘅報應，唔係在乎我而家喺呢個世上嘅一切嘅經營，係一切嘅喺上帝嗰度說了算。唔知每一個人需要嘅更新唔同，點解講呢啲呢？我哋啱啱係過年，其實年初二呢，2月18號呢，係大齋期嘅開始。通常呢，喺教會嘅年歷裏面呢，我哋會呢個復活節好重要啦，4月5號係啦，復活節啦。之前咁有人係用星期四嗰個耶穌洗腳嗰個時間嚟去作為一個嘅特別嘅啦。我哋好多教會就通常係用星期5嚟去做受難節啦，咁之前設立聖餐係啦，受難棕樹主日，我哋都會嘅，我哋都會紀念呢啲日子嘅。3月29，即係仲有2個星期嚇。咁但係咧，大齋期我哋通常都冇乜咩，尤其是今年最尷尬過年期間飲食歡樂樂，然之後咧復活節咧，我哋又諗下去邊度旅行啊，仲係諗去邊度有食好嘢啊咁啦嚇。但係中間嗰個時間，其實預備經歷呢一個耶穌嗰個嘅轉化，我相信就係我哋所必須嘅一個嘅出口，我哋嘅生命嘅操練嘅一個嘅出口。聖經話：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佢要好似一棵樹喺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一個生命嘅更新，我哋都係老生常談，要栽種喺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生命嘅力量在乎嗰個嘅根扎喺邊度。瑪利亞喺十字架下揾到佢嘅位置，門徒亦都重新嘅去認定佢哋嘅使命。我哋經常諗住嘅就係：哇！琴日嗰餐真係好好味啊！今日食乜嘢？如果我哋嘅生命只係一路嘅喺呢一種嘅環境之下，無怪乎我哋嘅生命咪繼續就是這樣咯。呢一個嘅每一年，呢一個嘅大齋期，唔係話我又唔會覺得我有咁偉大好多人禁食幾多日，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嘅操練，必須從一個嘅開始。
每一次諗下啊，又食乜嘢嘅時候，不如諗一諗啊，主啊，我多謝你，因為乜乜乜，將我哋嘅思想稍稍嗱，我而家呢度唔喺度叫大家去禁食，當然係好，但係你可唔可以禁少少咧？可唔可以禁少少甜品咧？可唔可以禁一次得一次咧？每一次嘅少少一小步，就係一個嘅提醒。啊，對於我嚟講係好有效。係啊，又冇話要咩幾長時間嘅禁食，只不過當我每想起不如又食乜嘢好咯，嗰陣時候諗一諗，不如咧，我都係想上帝嘅話語，諗一諗主耶穌。當我哋越嚟越嗰個喜悅來自上帝，當我哋嘅心中嗰個養分越嚟越來自上帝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呢一個係我哋今生嘅起始。最近呢，即係而家因為網上嘅資訊好多，我最近發覺咗一個 app 呢，又幾好喎，叫做 Coffee with Jesus。得閒如果你大家想揾歌聽咧，呢一個我都覺得幾唔錯。雖然咧就唔係有好多，佢有一個係做係約翰福音嘅，有一個係箴言嘅，有一個係詩篇嘅，有一個係大齋期嘅。總之佢得幾個嘅啫，得幾個節目。我喺 YouTube 嗰度聽嘅時候，我覺得真係我哋係好幸福嘅。上帝嘅話語已經經常喺我哋嘅身邊，無論你用聽音樂嘅方法，或者你用乜嘢嘅方法，總是嘅就係每一次，當你如果真係諗有咩好食咧，有咩好玩嘅時候，或者係時間稍稍嘅去轉移下我哋嘅思想，要不是我哋仍然嘅生命仍然就係落在一個外表風光、外表豐盛、裡面枯乾嗰個嘅最真實嘅狀態。係啦，最後都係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嘅大齋期嘅時候，由呢個聖誕節到呢個復活節中間，我哋可以思想嘅一段嘅經文。呢一個嘅照片，唔可以話係一個十字架，幫我當係一個十字架。一切嘅嘢從呢個十字架又係望出去嘅時候，我哋必須嘅去體會一個更加深層嘅意義。我哋一齊嘅嚟去讀腓立比書第3章第10至到第12節，有講俾自己聽，亦即係我哋亦都係認定係嘅，我哋必須嘅嚟去行呢條嘅路。如果唔係，我嘅生命亦都係繼續嘅，又係咧繼續嘅又係就係枯乾，或者係俾一切嘅嘢嚟係充實，而唔係有一個真正嘅生命嘅更新。我要預備一齊讀，作為我哋嘅結束。預備起，使我認識基督，曉得他復活的大能，並且曉得和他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或者我也得以從死裏復活。這不是說我已經得着了，已經完全了，我乃是竭力追求，或者可以得着基督耶穌所以得着我的。我一齊祈禱。主耶穌啊，瑪利亞喺十字架之下，佢嘅人生又係得到一個好大嘅轉變。佢投入咗耶穌呢一個真正嘅家庭。今天我哋稱你為救主，我哋稱話係跟隨你嘅門徒，我哋都係你嘅兄弟，係你嘅母親，係你嘅家庭。但係我哋嘅生命當中，其實仍然嘅俾各樣嘅事情又係吸引，又係思慮。主要讓我哋喺呢一個嘅大齋期，
讓我哋嘅心思繼續嘅更多嘅去透過你嘅十字架去睇呢一切嘅事物，讓我哋從你嘅十字架得着力量，從你嘅十字架得着反省，讓我哋亦都實踐經歷你嘅死。唔經歷你哋嘅死，我哋亦都冇可能經歷你嘅復活。主啊，祝福我哋，願你嘅死，我哋能夠認定；願你嘅復活，亦都係被你又係賜予。主，我哋仰望你，求你祝福在座每一位喺你面前敞開嘅心靈。咁樣禱告，奉基督聖名。